嗰陣時係未有 penny board 呢樣嘢㗎，即係當年嘅 bearing 咧就係咁樣嘅啫。好，各位朋友大家好，我係麥斯，歡迎翻到嚟呢個浪漫堂滑板工坊。即係喺30幾年前啊，87、88年嘅時候，講有幾多本地人係會踩板嘅？我相信10隻手指數得晒啦。嗰絕少數人裏邊咧竟然有我份嘅，冇錯啦，就係要講我嘅第一塊板啦。咁呢塊就唔 exactly 係我第一塊板啦，即係應該係同款嘅，咁但係嗰個批次應該有啲唔同啦。咁38年前我10歲，即係唔單止我 view 即係好多你個阿爸都未出世嘅時候咧，就唔係我自己買嘅，亦都唔係我阿爸買俾我嘅，係我姑媽買俾我表姐，然之後我表姐搞唔掂啦，咁過咗過嚟俾我。我就絕對係唔識玩 tricks 嘅，係冇互聯網呢回事啊。作為一個香港長大嘅細路咧，真係冇乜機會接觸滑板嘅。咁但係啦，cruising 嗰啲基本嘢咧我就全部都係靠呢塊咁嘅玩具咧學翻嚟嘅。好，睇睇個 construct 先。咁佢塊 deck 咧，其實咧全部都係膠嚟嘅 full plastic 咁咧。上邊咧就揾唔到任何 marking 嘅。其實我當時小學嗰陣時嗰個塊都係咁噶啦，應該就唔係美國版啦。咁我估咧就係嗰啲台灣嘢嚟噶啦。即係喺我細個嗰個年代咧，台灣咧做好多玩具嘅，嗰陣時香港都未發跡添啊。咁長啫就23寸啦，咁闊度咧係得6寸嘅啫好窄嘅板啊。即係有少少似我哋而家嗰啲 penny board 啦，但係佢嗰陣時係未有 penny board 呢樣嘢㗎。Trucks 咧就同我哋而家嗰啲咧好接近嘅。都係有個 kingpin 啦，兩個 bushing 啦，有 bushing washer 啦。碌個硬度咧就其實好低嘅，咁其實咧78A 左右嘅啫。即係如果你唔係啲林碌咧香港嗰啲地咧，你絕對踩唔到啦。Wheel diameter 就48啦。以我記得啦，我以前嗰個咧好啦，咁就俾大家睇睇咧，其實佢個構成咧就同我哋而家嗰啲咧好相似嘅。望一望個 base plate 先啦，即係佢呢度咧有嗰個 plastic club 啦。咁佢呢啲咧全部都係用呢個自攻螺絲嘅。咁由於佢唔預你做咩好勁嘅 tricks 咧，咁所以咧都係求其鑲上去就算㗎啦。你唔好攞嚟做嗰啲咩 slappy 嗰啲咧，你一大力撞落去咧，有機會飛出嚟啊！咁同埋幾有趣嘅咧就係佢係一個 inverted kingpins 嘅。最近 Ace 出咗隻新嘅 inverted kingpins 啊。其實咧佢個結構咧都係同呢個一樣嘅，就係即係喺嗰個base plate 嗰度咧有啲 thread 喺度嘅。咁你個 kingpin 咧就扭落去啊。其實滑板嘅 invention 都係咁啊，即係幾十年就一個循環。即係你以為係新嘢咧，可能咧幾廿年前咧已經有人發明過㗎啦。咁我拆晒出嚟做清潔啦。我而家就還原俾大家睇咧。咁其實佢嗰陣時嗰啲嘢係點嘅？呢個咧就係佢哋嘅Hanger Trucks 啦，就同我哋而家嘅基本上係一模一樣嘅。咁但係有少少唔同咧，就係佢呢個螺絲咧係扭落去嘅，因為扭落去之後咧再釘翻實佢啊，就唔係一體成型咁樣鑄落去嘅，都係有機會戳鬆佢嘅。你會見到其實咧佢係有兩個 bushing 嘅，柱形嘅 bushing 啦。兩個係一模一樣㗎啦，咁就上下冇分別嘅。放落去先啦，跟住加多個 bushing 嘅冚啊，然之後咧就抄翻我哋個 kingpin 出嚟喺度。好普通嘅 kingpin 啦，我哋經常都見啦。跟住就反轉去啦，構造即係嗰個做法咧，同而家現代嗰啲咧係冇乜分別嘅。哎呀〜咁我哋呢個咧就多咗一樣嘢嘅，你要扭多粒甩絲咧嚟到去撳實嗰個撳實嗰啲 bushing， 即係除咗我哋平時較鬆緊之外咧，其實咧你調高調低咧就係可以教你 lean 同埋 turn 嗰個 ratio 嘅。呢啲咁複雜嘅嘢咧，
就當年嘅嗰啲小朋友就梗係唔會做噶啦。好，順帶一提，佢嗰個 Kingpin 啦，嗰啲尺寸係同我哋現代嗰啲 Kingpins 咧係一樣嘅。咁所以咧，我哋而家個現代嘅機刀咧係可以用喺佢哋身上嘅。咁始終呢啲係前輩嚟啊嘛，前輩係做咩？就係承先啟後咯。咁我細個冇咩特別嘢做咧，就係將塊滑板咧拆散去啊，抹乾淨啊，然之後再裝翻嚟。咁所以咧喺我40幾歲再踩翻板嘅時候咧，我就發覺即係所有嘢都好快上到手啦。好啦，跟住就係裝轆啦。咁但係裝轆咧，其實咧佢嗰個轆咧有少少一體成型嘅。咁雖則你見到佢啤令喺中間，但係咧就唔容易拆出嚟嘅。我睇過啦，你需要一個特別嘅工具咧，先至拆得到嘅。咁同埋你見到咧，佢裏邊嗰啲啤令咧，啤令珠係好自由咁樣移動嘅。咁我示範多個俾你睇。呢一塊咧已經係新版本㗎啦。喺我嘅舊版本咧，你一鬆咗呢個啤令冚咧，佢啲珠咧就會飛晒出嚟。咁你要清潔咧就要好麻煩同埋好小心啊，因為你唔見咗啲珠咧就冇㗎啦。冇當80幾年嘅香港，你當然冇呢啲咁嘅啤令去配翻㗎啦。鐵芯咧係一體成型嘅，咁已經係注咗落去嘅即係啤膠嗰陣時咧，啤咗落去中間㗎啦。咁然之後咧先至再裝嗰個啤令同埋個啤令扣嘅啫。上轆啦。首先咧，你要上咗個 bearing shield 先。咁因為咧呢啲轆咧，其實就好容易藏污納垢嘅。咁如果你唔上呢個 bearing shield 嘅話咧，你嗰個轆咧好快，你嗰啲 bearing 咧好快就會俾嘢塞晒啊、打柴㗎啦。好，其他嘅 parts 咧就都好接近我哋現代嘅滑板㗎啦。嗰啲尺寸就同現代嗰啲一樣嘅。其實只要佢唔係鬆到話飛出嚟咧，就完成㗎啦。咁但係你可以睇到啦，即係當年嘅 bearing 咧就係咁樣嘅啫。即係我細個嗰陣時，即係maintenance 得比較好嗰啲咧，10秒啦，10秒咧已經係極限嘅咧，就唔似而家嗰啲咁啊，轉成分鐘嘅。係啦，咁好啲啊。咁外國有句説話啦，once a skater, always a skater 啦。本地咧就係一日板仔，一世板仔。即係點解一個40幾歲阿叔病到死下之後夠膽踩呢個電動板落行人路咧？即係喺佢30幾年前就已經喺一塊呢啲咁嘅塑膠板嗰度咧學識咗呢個踩板嘅基本技巧啦。除咗箍繩落一級睇路面睇個地形之外咧，即係由於當時冇人教 tricks 亦都冇咩互聯網我係唔識玩 tricks 嘅。嗰啲咩 shuffle old school kickflip ghost ride 咁其實呢塊板都會做得到嘅，只不過嗰陣時唔知道可以咁樣玩法咁解嘅啫。即係當我有能力嘅時候咁我而家咪補翻咯。比較困難嘅就係即係佢係一塊old school 嘅設計，一個頭咧就平嘅。咁個尾咧好斜嘅，成20度嘅 pop 板就好困難㗎。咁同埋你見佢上邊咧冇 grip tape 㗎啦，呢塊嘢就好似嗰啲 penny 咁，即係用佢嗰個 texture 咧嚟到去咬住你個鞋底。咁即係呢塊板我見佢都經歷過唔少風霜啦。咁上面嗰啲紋咧都踩到好淺嘅，我隻腳踩上去咧而家係跣到飛起嘅。踩板對於我嚟講有咩意義咧？咁要敢於同人哋有所不同啦。所有其他細路咧都係踩單車嘅，我又踩 BMX 啦，我又踩板嘅。咁我細個呢個喺呢個何文田繞圈賽咧就係攞住呢一類咁樣嘅板咧嚟到去同人鬥車㗎啦。速度上當然你唔夠其他人快啦，咁但係咧去到一啲位你可以pop 起塊板捉住佢，然之後走捷徑所以喺呢個鬥車嗰陣時咧，我都唔會落後於人嘅。好啦，就係咁啦。我嘅踩板原點呢個vintage 嘅玩具滑板啦，即係除咗買翻嚟懷舊下之外咧，即係都俾大家睇下幾廿年前嘅人係點踩板㗎啦。
好，今條片就係咁啦。咁啊，即係我個 hips 咧，其實都好得8899啦。咁即係我個 low impact period 咧，就已經完啦。咁啊，下一條片開始咧，就應該會做翻啲正常嘢噶啦。好，咁啊，下條片再見，拜拜。